咁如果冇人唱898點算啊？揾四數唱，揾四數唱。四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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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啊係啊 ，Lose Way。細面大合唱，啱啱未多謝，未真係多謝。有冇估到我會上嚟㗎？係嘛？真係啊！咁我唔知我邊個係。係啊，佢係我女朋友 Lose Wing。係啦。等先。好同啲人唔知你係邊個，大家一齊嗌聲四數1、2、3。四數。四數。四數。Lose Wing。Lose Wing。Lose Wing 咧就係呢個亞洲星光嘅聽咗啦。呢檔唔好。佢就係我嘅女朋友加唱歌老師啦。係。咁啊，我剩翻最後一首歌就898，咁我哋就玩埋佢，就同大家好啊，好啊。咁一齊唱㗎。頭分，黐線，完咗 show 先講啦。嚟啊，哥！喺度講㗎，繼續。唔好意思，第一次啊嘛，鬼知咩？咁啊，多謝 Lose Wing 嘅照顧啦，多謝佢容忍咗我8年啦，我哋已經拍咗拖8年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都即係開完 show 就要娶你㗎嘛，所以啱咪話最後一首歌就係開完咯，開完咪可以娶佢咯，呀！係咪？小心！咁即係其實我要唱歌係咪唔使唱㗎？唔係，歌都係要唱嘅，歌都係要唱嘅。我以為。咁我而家係咪求婚成功㗎啦？你講完未啊？講完啦。冇嘢講㗎啦。仲有咩要講㗎？我唔知啊。食一啖先啦。少少估到，但係估唔到喎。你啱啱邊估到啊？有啊，你細貨放喺後邊先啊。好重喎呢個。我而家唔知我哋個 run down 係點啦。唔係啊，個 run down。我要攞住唱。唔係，我攞啦，好重啊，因為呢個。咁啊。有啲亂。或者放喺度先，我要拖住手唱呢首歌。898拖住手唱。係咯。你幫我攞翻啦。哇！你哋知㗎？全部知㗎？聽唔到？你未問我佢哋。多謝。求你嫁俾我啊！好啊！耶！呢次我真係好驚喜。咁啊，係啦，開唔開心啊？我好開心啊，因為我就等呢刻等咗好耐，咁我就可以終於做晒我要做嘅嘢啦。歌都係要唱嘅，898 Let's go！